叫我而家拍，點拍啫？即係啲人都唔係嗰啲人啦，已經老晒。我喺亞視都係咁嘅。我亞視有好多就係抌咗個劇本去，大家唔好排，我講俾你接啦，幾過癮啊！楚漢驕雄啦，係啊！但係咧，我又係睇咗你太太訪問，佢話你嗌虞姬嗌到休克喎嗰時，係啊，好誇張喎！點解會係要認真咯，即係對自己要求高咯。即係嗱，首先嗰個角色咧，你已經係要用丹田、用真氣，每一句説話好多字。咁但係我覺得係唔到咯。即係我覺得嗰個虞姬嗰兩個字喺嗰個時候咁樣講，個情感我覺得仲可以好啦。咁所以就不停咁去 repeat 啦。嗰個係廠景嚟嘅，係休克啊！跟住要出廠，自己喺出邊 outdoor 嗰度行咯，自己行喺度 cool down 翻自己嘅情緒。即係我就係一個咁嘅人咯。咁如果你懂得欣賞嘅，即係有啲人懂得欣賞你嘅咪，哇！憎你嗰啲咪會多餘、無吹無求，似都麻鬼煩，阻住晒收工，即係咁啫。係咪先？我哋明白嘅，但係我唔會因為佢哋咁樣而去改變自己對自己嘅要求咯。即係我對演戲就係咁，我一係就唔接一部戲，接一部戲，如果我哪怕我再唔中意，我都會一定全力去做嘅。呢個就係我自己，所以我唔拍就係咁解。容畢業命都短幾年，大佬，唉，你認真啫，唔係個個都同你認真噶嘛。咁人哋唔認真都冇錯㗎，大佬，你認真啫，我係嚟收工嘅啫嘛，我係嚟出糧嘅啫嘛，你做咁鬼認真做乜至得㗎你？佢冇錯啊，你遇唔到同你同頻嘅人，咪算咯。咁你真係唔拍翻戲嘅原因係咩？我覺得冇嘢好拍啦，而家我都話啦，如果我要拍戲，求其咁拍，隨時都得，隨時而家我都可以拍，我想大陸都可以拍啊，邊度都可以拍。但我覺得冇意思啊，因為我好尊重拍戲呢一個工作，所以我唔想求其咁去拍。咁好啦，我又都離開咗咁耐啦，你要我而家再擠翻入去拍，所有嘢都唔同晒，人哋亦都可能唔會因為你去同你去咁樣拍法或者咁樣做法，即係所謂嘅時移易逝啊，好多嘢都唔同晒啦。咁點解唔留翻一個美好嘅回憶咧？